咁啊，唞啖氣先。慢慢嚟啊，陳哥，冇急啊！慢慢嚟。慶祝我哋1000萬啊，過咗。知道。咁啊，阿邊有咩講？非常之多謝大家一路支持呢套戲去到而家1000萬啦，係咯，就希望大家感受到呢部戲嘅力量，係啊，希望大家多啲愛同埋關懷身邊嘅人，令到呢個世界更美好。好。Thank you。我想問現場觀眾朋友有幾多係第一次睇㗎？可唔可以舉手？哇！全部都係第一次睇㗎。好嘢，好嘢，好嘢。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你睇完有啲咩感想啊？係啦，嗱，有冇啲問題或者感想啊？首先我覺得我自己喺入邊我都喊咗幾場，喊咗幾次，都 keep 住喊嘅。因為我覺得真係，尤其是而家呢個社會，好似大家 keep 住都係可能喺手機上邊，可能會覺得可以隨便發表自己言論啦，甚至係即係會唔理好多後果。但係其實每一句言論對嗰個聽嗰人嚟講，其實嗰個傷害係可以係好大咯。所以我覺得今次呢套戲真係好值得去大家去睇，係嗰種就係真係要諗清楚自己講嘅每一句嘢嘅後果係點樣咯。即係無論係未必可能大下會去到咁嚴重嘅犯罪，但係至少你對一個人嚟講，或者對小朋友嚟講，其實都可能係一個好大嘅傷害。所以真係希望大家講任何嘢之前都要諗清楚，即係對，即係可唔可以友善少少嘅發言啦，係啦。首先再多謝你哋可以拍咗個好嘅戲出嚟。好，後邊嗰種哇，見到。做嘢。係咁嘅，好老實，我咧觀眾嚟講，我真係今次係好集法嚟睇套嘢嘅。咁我最真實嘅感受，即係咁啱我都冇諗過係謝票場，我真係事前乜都唔知嘅。咁見到我都好 surprise。第二係多謝你哋拍咗套咁好嘅電影。我覺得咧近排嚟講咧，好少可咁 local 嘅港產片係上映到，我就係覺得好感動嘅成件事。咁我睇嘅過程咧，我有一個 message 咧，我自己帶到出嚟，我自己感覺到就係好多嘢真係唔可以逼得我哋太緊，係啦。咁會有反效果，呢個當然成個 message 最主要就係講呢樣嘢。同埋我覺得有好多位個編劇都好有心，有好多嘢真係係香港人先明白嘅一啲笑位喺呢度係體現得到。咁唔一定嘅笑位，或者有啲位係大家心照啦嗰啲感覺。咁再一次多謝你哋去拍呢個作品，同埋因為對我嚟講，我覺得好 surprise 阿譚哥喺度啦，因為好似近呢排都即係前陣子好少見到你啦，咁去到今期都見到你多咗喺大銀幕出現，又喺電視畫面出現咁樣，咁多謝你翻嚟香港繼續發展你嘅事業，係啦，好唔該晒，多謝你。我首先代表導演多謝大家先，因為我哋睇到一部咁好睇嘅戲係絕對係好艱難嘅。導演自資咗咁多錢出嚟啦，咁雖然今日係1000萬啦，即係過咗一關啦，我哋仲要努力落去嘅。咁希望導演早啲歸本啦，咁可以繼續拍第啲下一次又可以再延續落去咯，好唔好啊？導演聽到啊，大家俾啲掌聲佢先。咁我咧就係咯，咁巧啦，有呢個月有電視劇有電影啦，咁從事部出街啦。咁我自己都好感恩咯，因為喺拍呢部戲嘅時候咧，我自己嘅心情係麻麻地嘅，即係未接到呢個劇本之前，甚至拍嘅時候個心情都係好複雜嘅。咁但係人生就係咁啊，當你一道門閂咗，有另一道門開翻俾你。咁呢道門即係每一道門我哋都會珍惜。我今日先同阿邊啦喺個車度講話。因為我哋上一場借票嘅時候好感動，唔知點解hit 到啲係咯，要有啲眼淚出嚟。咁我覺得因為我哋兩個拍呢部戲嘅時候都經歷緊一個低潮，係喺個心裏邊嘅一個低谷。咁但係我哋啱啱先講話估唔到今日個成績咁好，咁多人支持，死啦！我唔講啦，我講我又喊。咁我哋都。好感恩啊！去到呢度成個月見到好多嘅觀眾，係啦，佢咁支持我哋呢部戲，係啦，咁所以我哋要俾啲獎，我哋真係衷心多謝香港嘅觀眾，你哋仍然係咁支持一啲咁有質素嘅電影。多謝你啊，譚哥。係啦，咁我哋會繼續努力拍啲好電影俾大家聽，係啦。
其他唔講，心照不宣。咁影張合照先係咪？好，嚟啊！影張合照，我哋而家難得兩位嚟到。陣間可以出嚟影相，我哋好冇？單獨影。如果你哋唔趕時間。